就1.8 米，就即係話個池哇！咪即係而家封緊啊！我哋冇撚嘈。過唔到啲水啦，過唔到啲水咧，令到佢1.8 米咧，佢係要洗嘅。好正啊！即係話我呢個咧就叫做 long header，咁佢洗嘅步驟咧就係吹風篤水，咁咧就做晒所有嘢啦。佢篤水嘅意思咩叫做反沖洗咧？反沖洗嘅意思即係話將呢啲乾淨嘅水喺底下嗰度抽啲乾淨嘅水喺底嗰邊咧篤啲水上嚟，咁咧叫反沖洗個呢個詞啦。係啊。呢個就係個搣。有問題？完未啊？咁耐嘅？收工。我要乾條人，唔好摸屎忽。呢個黐屎忽。死啊！你死啊！死條仔！